旺角打卡成功。嚟到香港一定要留翻啲時間俾旺角。今日咧帶大家嚟 City Walk 加 City Eat。第一間我哋嚟到肥姐小食店，哇！你睇下呢度已經幾多人排隊，超多人啊！咁呢間應該係大家都會知道係食凍嘅滷味啦，就10幾年前好細個嘅時候，中學嘅時候就已經嚟食，都幾快。Hello， 一個紅腸，一個雞腎，跟住一個墨魚。好啊，加價開唔開？要少少。擺側邊好唔好？好啊，因為我驚太攻鼻，所以擺側邊。係回憶嘅味道啊！我點埋啲小學雞嘢，紅腸、腎同埋魷魚。好啦，芥辣擺埋咗一二邊，因為我要少芥辣嘅，咁樣啦。試下紅腸先，係回憶嘅味道啊！我試下呢嚿魷魚，哇！突然間有怪風，哇！好彈啊個魷魚，哇！佢個水準係 keep 到喎，真係不枉佢係屹立不倒喺呢度咁多年，真係啊！由我中學咧係會過嚟呢度吉翻幾串呢啲啊，而且咧我仲擔心個價錢會唔會加咗好多，但係都 OK 喎，而家呢個價錢。好驚彈到成身都係，可以試埋啲，試埋個腎啦，甜啲辣芥末，好爽！大家嚟到旺角咧都可以試下尋找我中學嘅味道。食完肥姐咧有啲口渴啊，轉個彎咧我哋就嚟到呢度椰汁大王，整杯細杯嘅椰汁飲下先。3杯細嘅椰汁，唔該晒。呢個椰汁咧係用椰青同椰肉攪拌而成嘅。食完肥姐再嚟翻杯椰汁大王，真係透心涼，清爽解膩啊！跟住我哋就嚟到兆萬下面呢一間嘅百味撈麵啦，佢係同王嘉爾同款嘅撈麵啊。咁其實呢啲一袋袋麵仔咧又係我諗喺香港嘅中小學生都一定會食過啦。我都好耐冇食啦。去睇下有咩食。我要一個原味冷麵，跟住我想要腸仔、蟹柳。橙色呢個係咩嚟㗎？呢個八爪魚。好啊，八爪魚啊！呢個就係王嘉爾同款嘅撈麵。我好耐冇食啦都，又係兒時嘅回憶啊！咁我自己以前都 OK 中意嘅。佢嗰個蒜蓉醬係特別野味啦，同埋佢啲海草咧，唔係海草，佢呢個中華沙律，中華沙律咧係好入味同埋好爽彈咯。跟住就食下呢一個腸仔，係啊，我食啲嘢就係好小學雞嘅，呢啲最基本嘅腸仔啊、蟹柳啊，最中意撈落呢個撈麵，即刻覺得自己秒回中學時代。呢條街真係留下我當年唔少嘅腳毛。八爪魚都係應該比較受歡迎嘅，因為我見到好多人都會點啊，好彈牙，好脆，好濃味。佢個醬咧真係50年不變啊，都係甜甜地啦，跟住少少蒜味啦。當然大家都可以叫多蒜啦，但係我自己本身就一般般。最近又開始興翻啲 Y2K 風格啊，我哋上去睇下。今日嚟到旺角呢個充滿故事嘅地方，跟住我一齊同大家 City Walk， 等大家可以感受下呢一個旺角嘅獨特魅力同埋充滿故事性。大家嚟到記得過嚟旺角呢度飲食 City Walk 打卡啦！